Hello，大家好，我係惠家節嘅Elo。今日我同阿 Yuki 咧，天氣太熱啦，咁我同阿 Yuki 咧就嚟到咗我哋呢度嘅吳越廣場，嘆下冷氣咧，順便咧買翻杯飲料飲嘅。咁啊，吳越廣場咧都係屬於我哋大亞灣咧最大嘅一個 shopping mall 啦。其實咧佢嘅面積咧係比萬達咧仲要大嘅。咁呢個商業咧話應有盡有啊！我哋咧食飯啦、睇戲啦、做 gym 啦、游水啦。等等，全部咧都係喺呢度就可以滿足得到嘅。咁喺買嘢嘅過程當中咧，咁啱我哋咧收到一個業主放盤。嗱，呢個樓盤咧係好多人揾嘅。點解咁講呢？因為吳越廣場咧就屬於呢個商業上蓋啦，咁佢上面咧都係有屋苑嘅。咁呢啲地段咧比較少人放盤，但係今日放盤嘅咧就係距離我哋吳越廣場僅僅50米。就係我哋正對面嘅呢一個清水灣啦。如果咧係想實現步行就可以嚟到我哋大型商業嘅話咧，呢套單位咧就一定唔好錯過啦。今日放盤嘅呢套單位咧，佢嘅入淨面積咧就係1022尺，總價嘅話咧就只需要我哋嘅75萬，係可以買得到一套南北通透，而且咧係獨門獨戶，並且可以做到3房2廳2衛嘅戶型。咁我哋今日介紹嘅呢套單位咧，佢嘅樓層咧亦都係好靚仔嘅，係屬於我哋嘅23樓。咁咧望出去咧，佢可以前後都望得到我哋嘅河景嘅，因為佢呢度咧係有一條我哋嘅淡澳河啦。咁兩邊咧都係可以望得到景觀咧，係非常之靚嘅。而且嘅話咧，呢套單位咧業主一日都未入住過，裡面嘅家私家電全部採用品牌，全部咧都係贈送俾大家嘅。咁我哋咧陣間咧會帶大家去到我哋嘅小區花園，因為咧除咗我哋可以享受呢邊嘅商業之外，我哋小區樓下一樣啲商鋪咧係全部開滿晒嘅，哪怕咧呢邊啦，或者我哋對面呢度咧都係一樣。包括我哋嘅小區正大門同樣都係一模一樣嘅。咁我哋講翻我哋呢度嘅地理位置咧，如果我哋香港朋友過嚟嘅話咧，我哋只需要喺前面嗰度咧就有我哋嘅西湖出行同埋愛心樓巴，係可以直達得到我哋嘅關口。咁如果咧想去翻我哋嘅惠陽高鐵站，呢邊咧就有巴士咧係可以坐得到去我哋嘅惠陽高鐵站，僅需要咧3公里就可以到達得到，所以同樣都係非常之近嘅。同埋如果我哋想去翻我哋嘅沙田地鐵站，呢度都係有巴士係可以到達得到我哋嘅沙田地鐵站，所以交通咧係非常之方便嘅。咁我哋依家咧就唔講咁多，因為商業已經有，交通已經有，仲有一點咧就係醫院。醫院咧我哋向前少少咧，大概咧都係揸車咧3-4分鐘就可以到我哋大亞灣最好嘅一個惠雅醫院啦。所有嘢都係齊晒。如果咧你買呢套單位嚟住嘅話咧，真係好適合噶啦。咁好啦，咁我哋依家咧就想去睇睇我哋嘅呢個花園，再去睇睇我哋嘅呢個單位先。我哋依家過去。OK， 依家我哋已經嚟到咗我哋嘅小區大門啦。睇下樓下啲商鋪咧係已經開滿晒嘅，有便利店啦、餐飲啦，同埋我哋如果想發達嘅話咧，呢度有彩票可以買翻張彩票，同埋前面咧仲有其他嘅一啲啦。咁呢度咧只係一部分嘅商鋪啦。我哋對面呢度咧仲有我哋嘅寵物店啦。整電腦嘅同埋我哋嘅美容美甲做睫毛嘅全部都有噶。咁我哋嘅小區大門咧就喺呢度啦。我哋依家咧就入去睇睇我哋嘅小區花園先。呢個咧就係其中嘅一個門口嚟嘅。咁平時咧如果係攞啲嘢比較重嘅，都可以行呢邊嘅呢一個無障礙通道上嚟嘅。有啲老人家咧唔係咁方便嘅話咧，都可以。由呢邊咁樣上嚟，或者咧經我哋嘅地庫啦，係咪？好，謝謝。呢度咧都係有我哋嘅保安哥哥24小時護航。入到嚟咧，先睇下我哋嘅小區花園，你睇下幾多人喺呢度居住啊！依家呢個時候咧，好多嘅朋友咧就帶小朋友落嚟呢度玩長者咧又可以落到嚟呢邊散步嘅。咁我哋咧可以睇下入住率都係好高。外立面都係 keep 得非常之新淨嘅，係啦，冇錯。好，咁我哋依家咧就想去睇睇我哋嘅呢套靚單位到底係點樣嘅先。我哋依家上去。依家我哋已經上嚟到呢套單位啦。哇！一日嚟到呢個感覺咧，真係幾唔錯嘅。現代簡約一個風，而且嘅話佢嘅家私呢啲冚唪唥都係送俾我哋嘅粉絲朋友，
重點嘅話，佢又係屬於我哋嘅紅本在所，呢啲裝修啊，全部都係新淨嘅，並且嘅話，佢一個房間夠大，佢一個洗手間都係好夠大嘅，仲有咧，我哋一個廚房都係好夠大啊！咁最重要有一點嘅話，呢個面積嘅話，佢可以俾到我哋係獨門獨戶啦。呢個獨門獨戶，你睇下幾咁長啊！即係夠隱私線嘅話係好強勁嘅嚇。咁我哋依家嘅話入翻嚟先，首先嘅話呢個會員咧，佢係俾到我哋南北通道，呢邊嘅話佢係我哋嘅南邊，咁呢邊嘅話佢係屬於我哋嘅北邊。咁我哋先嚟睇下我哋南邊一個主露台先。咁依家現時出嚟到嘅話，嗱，你推開個窗，太陽如果係早上嘅話咧，嗱，有太陽照射入嚟，好靚嘅。咁呢邊嘅話咧，你可以睇得到，有我哋嘅河景可以睇啊。咁樓下咧，我哋落去咧食嘢好方便啦，交通咧一樣都係好靚仔嘅。咁呢個露台咧，佢係屬於 U 字形嘅，左右邊嘅話咧個通透線幾唔錯㗎嚇。呢個露台咧約嘅話係屬於1.6米嘅嚇。咁現時咧呢個業主佢就係冇做封窗嘅動作。咁過嚟呢邊嘅話，粉絲朋友可以睇下嗱，呢邊佢就係做咗我哋嘅電視一個櫃啦嚇。咁而且嘅話咧，茶几、梳化全部都係新淨嘅，同我哋地下呢啲瓷磚嘅話非常之合調，而且瓷磚嘅話佢都係做埋我哋嘅每款，再加我哋呢邊送埋我哋嘅中央空調，帶埋我哋嘅氛圍燈。咁呢邊嘅話就係屬於我哋嘅食飯位置。嗱，咁我哋平時咧唔開燈一樣 OK，因為我哋呢邊係北邊，北邊嘅話個採光咧係好靚啦。咁你哋坐下喺呢度睇下嗱，喺嗰度企住可以睇得到我哋呢邊好通透嚇。咁我哋嘅話呢個風吹過嚟南北通就好舒服啦，唔使開空調都 OK 咁呢邊嘅話佢就係做唔到我哋嘅餐邊櫃噶啦。咁再過嚟，哇！呢個廚房幾大？我同阿姨老頭先嘅話一入嚟就，哇！呢個廚房真係好大啊！就係一種咧好驚訝啊！呢個面積俾到我哋咁靚一個視野，你睇下呢邊 U 字形嘅，可以睇得到山景，而且嘅話係即係話呢邊嘅話咧，又可以睇得到我哋嘅河景綠油油一片。嗰邊嘅話就係屬於我哋嘅翡翠山。咁呢個屋苑咧，呢套單位抵好嘅。點解講好咧？玉帶環腰，你睇嗱，呢啲河係咁嚟路嘅，即係個錢咧係裝喺我哋嘅袋呢邊嘅。咁並且嘅話，好彩嘅話就係對面呢啲樓咧，我哋呢層單位咧係高過對面呢啲樓，所以嘅視野通透線係好好嘅。呢啲全部都係新淨嘅喎，我哋只需要咧買個雪櫃就 OK， 包括我哋嘅房間加幾部空調就 OK。呢啲係屬於我哋嘅中央空調呢個膜都冇撕嘅喎，真係新新淨淨嘅喎嚇。咁過嚟呢邊嘅話就係屬於我哋嘅洗手間。咁洗手盆咧佢就係屬於獨立出嚟嘅，就唔會影響我哋裏邊馬桶淋浴區呢個淋浴區嘅話咧，可以做到我哋嘅趟門。咁我哋介紹咗好多二手單位嘅話咧，佢都係做唔到我哋嘅乾濕分離，只能夠做毛廁，但係呢個唔會。咁而且嘅話呢邊咧打開個窗咧都係幾靚仔嘅，你睇通透性係好好嘅。呢邊冇遮擋哪怕咧你打開個窗咧嘅隱私線都係好好，因為對面嘅話佢係睇唔到我哋呢層單位而且嘅話我頭先都睇咗一下，上邊係有個星星嘅。呢啲就係俾我哋一種咧滿滿啲情緒價值。好多業主嘅話咧，佢係唔會話二次幫我哋加裝呢啲頭先有星星嘅，有星星嘅好，咁我哋睇下我哋嘅房間夠唔夠大一入嚟到，首先俾我哋第一個感覺咧，全落地窗，採光係好嘅。咁呢邊又係冇遮擋，窗簾嘅話咧拉開，哇！我哋要放鬆嗰陣時咧，呢個完全咧就唔會話有嗰啲太陽照射住我哋。床嘅話一樣都係新淨嘅，幫你哋試先。床都係幾彈性嘅，現閃嘅。咁包括呢邊嘅話，佢都係做咗一啲副床板啦咁畫面燈衣櫃呢啲全部咧都係好靚仔
咁門嘅話，佢就嚟做咗我哋嘅原木風。咁先嚟睇下我哋嘅比較細嘅呢間房間嚇，佢其實就唔係算話細嘅，只不過佢係做咗一個定制式嘅。首先嘅話咧，呢邊嘅話佢下邊佢係可以做我哋嘅儲物一個空間，被被鋪鋪啊啲衫啊可以放喺呢邊啊。咁而且嘅話呢邊嘅話，佢又增加咗我哋嘅化妝台啊、書台啊，上邊嘅話呢啲側邊啊又可以放我哋一個衫。咁呢邊嘅話又可以放啲我哋中意啲嘢。嗱，呢個設計理念咧幾唔錯嘅。有啲業主嘅話，佢直頭咧就係買現成嘅床啊，但係呢個定製嘅成本就會高好多。咁過到位嚟講嘅話，佢都係俾我哋一種好有家的感覺啊！一幅唔知乜嘢啊，好似帶俾我哋親近大自然綠植咁啦嚇。咁再過嚟就係我哋嘅主人房。主人房嘅話，佢係三邊落床，有咩嘅大床，呢邊係南邊，太陽照射落嚟係 OK 嘅嚇。咁飄台嘅話咧，佢就唔可以駁嘅，但係我哋可以買啲我哋嘅坐墊喺呢度坐咯嚇。咁我哋嘅色調可以睇得到啦，上邊嘅話係白色，下邊嘅話係屬於我哋嘅美色嘅。咁包括我哋呢邊嘅話，櫃咧一樣都係定製㗎啊。咁再過嚟呢邊嘅話，佢一樣洗手間都幾大嘅，可惜嘅話佢係冇做我哋嘅趟門啊。如果要加裝嘅話，我覺得嘅話比較唔得，因為嘅話佢馬桶喺呢邊嚇，一樣都要帶埋我哋嘅面窗。咁呢套單位嘅話咧，佢個總價咧就係幾多咧啊？總價咁我依家嘅話報下先，總價嘅話就係我哋嘅75萬，咁尺數嘅話就係我哋嘅1022尺嘅。咁呢個屋苑嘅話咧，就係一嘅話係地段靚啦，咁二嘅話去翻我哋嘅惠陽高鐵站咧，咁需我哋嘅3公里，樓下就係有我哋嘅巴士可以去得到嚇。咁一站嘅話就可以去到我哋嘅香港西九龍。咁2027年嘅話都係有我哋嘅新省高鐵啦，15分鐘就可以到得到我哋嘅羅湖北。咁20分鐘嘅話就可以去得到我哋嘅深圳西嚟。所以嚟講嘅話，後期咧我哋翻香港會更加多一個交通選擇，而且嘅話我哋樓下呢邊嘅話都係有我哋嘅西湖出行啊、愛新路包啊，而且嘅話都係有我哋嘅巴士咧，可以去翻我哋一個沙田地鐵口。最重要係一點嘅話咧，我哋落樓就係我哋嘅商業。咁呢個價錢嘅話，可以買得到我哋呢啲現樓帶埋家私家電啊，業主係一日都冇入住過嘅都係幾唔錯嘅嚇。咁我哋嘅粉絲朋友如果係中意嘅話，就馬上聯絡我哋啦。下期再見，拜拜。